Hello，大家好，我係 Muse， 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後期製作 Brightness。攝影師喺影相嘅時候，當然好了解咩叫做 exposure 曝光啦。咁但係當我哋去到後期製作嘅時候呢，大家就會發現，咦，好似多咗好多功能工具係控制光暗嘅，而唔係只係得 exposure。我哋同一個 raw 檔用唔同嘅軟件去開，係唔係 suppose 係一模一樣嘅呢？可以肯定100%肯定係唔會係一樣嘅。最簡單嘅呢，就係我攞住一篇我寫嘅文章，我自己讀一次。我交呢一篇文章俾我朋友，可能係一個女仔讀一次，一個小朋友讀一次，一個老人家讀一次，每個人讀出嚟嘅結果基本上都唔會係一樣嘅，但係內容係一模一樣嘅。每一個軟件都有佢解讀你個檔案，就好似一啲密碼咁樣，佢翻譯翻出嚟 ，OK， 佢譯翻出嚟，所以多少係會有唔一樣嘅。就算 white balance， 大家嘅數值一樣，大家嘅色係唔會盡一樣嘅。OK， 大家有呢個基本概念就可以啦。至於用一個乜嘢軟件打開，每個人都有自己原因，可能因為佢工具，可能因為佢嗰個便利性，可能有一個係佢嘅軟件同一個硬件嘅 support 方面可能會方便啲。OK， 咁啊會選擇佢，亦都可能因為價錢。OK， 無論咩原因都好，今日大家就先放低呢一樣嘢。到底 Capture One 入邊呢一個 brightness、exposure、contrast、high dynamic range， 到底呢啲係乜嘢嚟嘅呢？首先呢，我開一個 grayscale。Capture One 有呢個好呢，就係佢可以將我每一件工具呢隨便攞出嚟嘅。OK， 咁我就擺喺呢個位置。咁好明顯呢，喺呢個 histogram 上面顯示呢，我每一個灰階呢都會見到好似有一座山脈，係嘛，有一個心電圖咁樣。OK， 佢代表每一個位置角色。咁大家可以由 exposure 開始睇起。exposure 我諗好多人都明白㗎啦，就好似我哋影相咁，曝光光啲暗啲，光啲暗啲。因為其實呢，即係中文好簡單啊，光啲暗啲，光啲暗啲咁樣。OK， 好。我哋 exposure 增加嘅時候呢，你會見到下低所有嘅一啲心電圖呢，全部都將會向右手邊逼過去嘅。咁你會見到呢，移動個速度呢係最光嘅位置呢越喐得快嘅，暗嘅呢慢慢跟住上嚟。OK， 排住隊咁樣啊。咁你會見到呢，右手邊嗰一堆呢行得特別快手嘅，相反減嘅平均地慢慢減落去，黑嘅位唔會即時減晒。OK， 嗱呢一個呢就係一個 exposure 嘅一啲特性啊。contrast 啊，對比度即係話黑嘅特別黑，白嘅特別白，咁就形成一個大嘅對比，係嘛？我哋睇下增加 contrast 嘅時候呢，中間灰調，當然左右都唔係，即係話做中間人呢都唔知去左去右好啊。OK， 咁但係呢，我哋以50% 為基準嘅話呢，51去到100咁樣嘅位置咁樣啦，咁佢就會向右手邊去光嗰邊走。OK， 咁49% 去到由0去到49% 呢，佢就會向左邊走。咁所以中間嗰批呢就會留咗喺度，企咗喺度啊。相反嘅話呢，我哋就會將更多細節逼咗去中間。OK， 咁所以減 contrast 呢，我哋係會將所有嘅細節呢攞翻嚟嘅。咁如果我哋增加嘅話呢，其實就左右推啲嘢走，去到中間嘅位係冇晒嘢睇嘅。OK， 咁就係增加對比度。brightness 有趣啊！呢一樣嘢，當我哋增加嘅時候 ，suppose 我哋會整光呢個畫面，但係你會發覺我推盡咗都好啦。咦，光咗喺啲咩度呢？光咗喺啲咩度呢？其實光咗喺個 mid tone 嗰度。brightness 一直以嚟都係控制緊 mid tone 裡面嘅所有嘢，而佢會保護咗個高光，亦都保護個最黑嘅一個 shadow 嘅部分。
OK， 佢淨係將中間嘅位置咧平衡咗去，平均咗去。呢個好重要，好重要。大家睇埋，如果我個 brightness 係向左走嘅話咧，你會見到，咦，最黑嘅位都唔會死黑㗎，佢保留翻晒所有嘅細節，而個高光咧亦都係有層次地一級一級咁減落嚟。我哋唔會係好似減咗 HDR 咁樣呢，就將一啲高光就會拉咗落嚟，淨係高光部分拉咗落嚟，又或者最黑嘅部分又拉咗出嚟，個感覺係有啲古怪嘅。我哋睇一睇，如果我哋唔係用呢個 brightness， 我哋用 highlights 減 highlights。OK， 我哋望咗落嚟嘅結果呢，你見唔見到下低個圖呢？佢就會獨立，淨係將一啲最高光嗰幾層嘢呢逼翻嚟。望落去呢係有啲夾硬嚟嘅結果。咩叫夾硬嚟嘅結果呢？我先 duplicate 一張出嚟先啊。上面嗰個呢，我就減 brightness 啦。下邊嗰個呢，就將呢一個highlights 又或者將 white 都攞埋翻嚟。上下嘅一個對比嘅結果。下邊嗰一堆呢，成堆嘅灰階呢，係好接近嘅，差唔多係好似一樣樣咁樣嘅。亦都呢，每一條裏面呢，係會有一啲深咗去到淺色，跟住又深咗去到淺色，好似每一條呢，都會多咗一啲我哋所講嘅一個 halo，就係一個好似光邊咁樣。如果大家影得多一啲風景啊，影山，跟住後邊有一個好光嘅背景呢，你執下上，你發覺呢點執都好容易啊，去出現一條 halo，就好似光環咁樣框住咗嚇。總之大對比嘅地方，自然就會出現呢一樣嘢。尤其是玩得多呢一啲嘅 HDR 啦，好容易出現嘅啫。咁而家個情況呢，就有啲相似啦，佢出現咗一大堆好類似嘅一啲灰階，而失去咗整個層次。簡單喺我嘅角度呢，佢冇咗個力度。咁如果第三個可能性，我係減 exposure， 增加 brightness 啊。嗱，呢一個呢，感覺上啊係有啲似頭先嗰個HDR 嘅感覺嘅。上邊呢一個呢，就係HDR 減咗 highlights， 減咗 white。OK， 下面呢一個呢，我哋就減 exposure， 增加個 brightness。點都好啦，你會發覺喐 brightness 呢，佢望落去係舒服啲嘅。雖然大家已經係有啲相似啊。第二，你會發覺，咦，佢直情係減晒嘅咯，所有高光啊嗰啲 cut 晒嘅咯。咁如果你話，個高光唔 cut，咁點啊？呢個係減 highlights，OK？呢一個係增加 brightness。減 exposure， 大家睇下，純粹大家好似係做緊類似嘅嘢，但係個結果係大大不同嘅。所以我自己呢，有時就會減 exposure 而去增加 brightness， 而令到整張相呢嗰個由黑去到白中間嗰個力度呢去得平均。個灰階平均，但係保留力度，呢個好緊要嘅。所謂嘅力度就係由個光去到暗嘅每一層嘅一個層次。而我純粹如果去喐呢個 HDR 嘅話呢，其實係冇層次嘅，因為嗰啲嘢係夾硬某一部分嘅嘢呢係停咗喺度唔喐嘅。我只係將某一部分嘅嘢呢喐咗少少，我望落去就會好假嘅。咁所以呢，有時喺一啲風景相上面呢，可能唔多覺，就攞翻一啲嘢翻嚟。咁但係如果呢個 brightness 用得着嘅話呢，其實佢會更加有效。又或者咁講，我會先行咗 brightness， 如果真係唔夠，我先會考慮去用 HDR。又或者如果將整個 exposure 減少，跟住我將個 shadow 拉出嚟。咁又點呢？咁又比較一下，減 exposure 加 brightness， 上高嗰張係 OK， 下邊嗰張呢就係減 exposure 加 shadow。咁你會發現呢，
下低嗰張相係所有嘢都係好 flat。OK， 我 suppose 我就當你中意 flat 啦。如果我淨係喺呢一張上邊呢，再減多少少呢個位置，高光同埋暗嘅一個層次嘅力度喺度嘅，你會睇到張相。而下邊嗰個呢，係中間嗰成堆嘢呢，其實都係差唔多嘅。OK， 我哋直接攞第一張相嚟睇一睇啊，好嘛？呢張相呢，當然都係一個 raw 檔嚟嘅，我收翻埋呢一個 histogram 啦。呢一張相係 Nikon 嘅，我記得當時應該係用一部 Z7 加50mm 影嘅。我哋喺呢張相上面我哋睇到後邊呢個白位好似好光，咁佢塊面嘅一啲高光 mid-tone shadow 其實呢都好清晰嘅，但係呢，都總係個對比度可能有啲大，可以將一啲高光拉翻嚟。我諗大部分人一開始就會覺得將佢嗰個 highlights 拉翻嚟咪得咯。我諗唔少人係會咁樣諗先啦，係嘛 ？OK， 當有啲人可能一啲試下喐下個位先，你會發覺最光嘅就係呢個位啦，係咪？最光係呢個位置，咁所以呢，就拉咗翻嚟。咁樣夾硬拉咗翻嚟呢，你只會覺得呢嗱個人冇變，但係埲牆無端端呢將嗰啲光位拉翻嚟呢，係變咗冇咗個力度啦，變咗一個灰調咁樣。翻第一張，如果呢又將呢個 highlights 咁樣減，但係如果第二張我唔係用呢個方法嘅，我去減 exposure， 減 1.5 左右，跟住但係我加到盡呢一個 brightness，OK。淨係咁樣啫，咩都唔喐，望下個分別。左邊嗰張相呢，係強行用 HDR 減 highlights 減呢個 white，OK。右手邊呢一張呢，係減 exposure 增加 brightness。你會發現呢，左邊嗰張相呢，高光冇晒，無端端呢，佢塊面仲會好似變咗黃咁樣添。OK。藍色啊，呢啲皮膚嘅顏色啊，紅啊、橙啊，呢啲色呢，全部都走埋晒一嚿。OK， 右手邊嗰張呢，我哋保留晒所有嘅高光層次，加上佢皮膚嘅質感呢，都仲係滑好多添嘅。留意咯，睇埋啲黑位。如果我將一啲張相呢，我係減 exposure 嘅。留意埋眼嘅一啲黑位，你有冇發現其實呢，成張相右邊嗰張我去減 exposure， 反而望落去仲平滑仲 smooth。左邊嗰張呢，係一啲個感覺係好大 contrast 啦，塊面嘅皮膚嘅質感呢，好粗啦。跟住仲有成個背景呢，係好似好污糟咁樣，將後邊嗰埲牆呢無端端灰咗。嗱，呢一個呢係一個對我嚟講係真係幾難接受嘅嘢嚟嘅。所以好多時呢，好似好類似嘅一啲工具，到底一張相影咗翻嚟之後，攝影師用乜嘢方法去調整呢一個 RAW 呢？都唔好講要去到Photoshop 執唔執相嘅問題。執相都可能係一啲執皮膚嘅技巧性問題啫，而家又唔係考你影相嘅問題，只不過係喺個 RAW 檔度點樣調嘅呢個問題。我諗有好多朋友呢都未必做得好呢一 part 嘅。我哋繼續又再試下第二個可能性咯，又再空多一個出嚟啊！好，呢一個今次呢，我就係加 exposure， 相反我又減呢一個 brightness， 加 exposure 減 brightness。 相比一下第二張，第二張呢就係加 brightness 減 exposure， 而家係有啲調轉啊，增加佢嘅高光。頭先講過呢 exposure 我哋就係會先推一啲50% 以上高光嘅位置，一路推上去，黑位慢慢繼續跟上嚟啊。高光先走，就逼晒佢出嚟。即係話呢，我而家 exposure 呢，右手邊嗰張呢，就係將個高光推得更高，
咁而 brightness 呢，我就將 mid-tone 以下嘅呢平均地拉落去，而暗位呢，完全係安全地保留嘅。OK， 咁成個邏輯大家就清晰啦。咁即係話，咦？咁啊將嗰個 contrast 將個高光啊會逼得更勁咯。冇錯，個結果的確就係想咁。我有冇推過 contrast 啊？我係冇推過呢一條嘅，因為呢，我好清晰，如果我推中間嗰條嘅話，我係將成個畫面嘅所有 pixels、所有灰階50以上向右走，50以下向左走，左右係咁逼到佢冇晒資訊喺裏邊。OK， 咁但係而家呢，增加 contrast， 但係我冇去破壞得到整張相嘅一啲高光 pixels 同埋一啲最黑嘅 shadow 嘅 pixels 啊。如果張相 original 係咁樣嘅光嘅，減自然會係咁。但係呢，如果我減 brightness， 咦，高光保留喺度，但係我逼高光上去，咁呢張相呢已經自然地咧增強咗成張相嘅 contrast， 而我唔係咁樣去逼 contrast， 咁樣逼呢，你會發覺係特別醜樣嘅。所以冇乜嘢呢，唔會先去喐呢一樣嘢。brightness 係一個好聰明嘅一個工具嚟嘅，我就諗緊點解 Lightroom 唔去加俾大家。咁我陣間再分享，如果冇嘅話呢，你會點？大家而家睇到啦，如果增加嘅話係會咁樣嘅。咁但係如果我又好似一般嘅朋友成日去喐呢個 HDR， 咁就危險啦。如果我純粹增加呢一個 contrast， 叫減少少啦，減少少 exposure， 比較一下。如果我增加 exposure， 減 brightness， 一係呢，我就純粹增加 contrast， 減 exposure。你睇下兩張相嘅差異有幾大？塊面嘅質素係咪差咗好多啊？右手邊嗰張明明都唔係咁差噶嘛，成隻眼嘅細節冇晒右手邊，係嘛？成張相嘅 quality 亦都係變得好差，皮膚呢變咗好多唔黑唔白嘅一笪笪，望落去張相超級大 contrast， 眼耳口鼻咩都冇。所以呢，我哋去做一張相嘅時候呢，大家必須要衡量啊，到底點解我哋影相嗰陣就淨係得 exposure， 但係我哋入到去任何一個後製工具裏邊啊，其實啊，我哋需要處理就係由0去到255中間嘅全部灰階都可以移動嘅。咁我哋所以點解仲會留喺部相機入邊嘅 picture profile 啊，喺入邊度教呢啲嘢呢？因為其實如果相片係輕易容許我哋就喺一啲 raw 檔裏邊度可以精細咁樣去微調嘅話，咁點解你唔去呢一度去慢慢去調整佢呢？淨係識得喐 exposure， 又或者淨係識得喐呢個 high dynamic range 呢？呢個係 highlight shadow， 呢個真係人都知嘅嘢嚟㗎。但係你試下加咗落去，呢啲咩嚟？變一幅漫畫噶咯，你睇下。我知道有唔少人呢，真係將啲相會執到咁樣嘅喎。先唔講到底咩叫好，咩叫唔好，因為根本就冇咩叫一定係好同唔好。我覺得如果你自己話好中意咁樣嘅結果嘅話呢，我覺得真係一個冇問，真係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因為世界大同，乜嘢都可以係包容得到。你中意咁樣，咦，右手邊好似一張素描畫咁喎，我都覺得似嘅。如果你真係個目標係想咁嘅話，你咪達到結果咯。咁但係如果你想做一張 natural 望落去一個好睇嘅灰階嘅照片嘅話，我覺得而家唔係中意唔中意，係到底你知唔知道嗰啲工具，知唔知道其實你而家執緊相，你而家調緊相，到底係用乜嘢嘅邏輯去調，呢個係最緊要嘅。所以一張相呢，就算開咗出嚟之後，咦，好似冇嘢調喎，
調下光暗。咁係咪真係每一次都淨係喐呢啲呢？光咗又拉翻翻嚟，暗咗少少咁啊喐下先，跟住呢，就呢度又喐下少少啦，嗰度喐下少少啦，黑位黑得滯，又喺呢度咁啊拉少少啦。咁你嗰張相呢，完全係冇咩經過真正嘅思考而去產生出嚟嘅結果呢，呢個問題都好大嘅。我哋翻返去第二張嘅話呢，試下好似頭先個 concept 啦。減 exposure 加 brightness， 跟住右手邊嗰張呢，就好似按照一般人嘅一啲思維啊，光咗嘅位要攞翻嚟，暗咗個位攞翻少少出嚟，即係唔好話極端要攞幾多出嚟啊！大家睇翻，到底望落去邊一張真係 natural 呢？望落去真係 natural 舒服呢？一定係左邊嗰張㗎。你右邊嗰張咁樣推法呢，隻手嘅所有嘅一啲好粗糙嘅紋啊、頸紋啊、皮膚啊，我唔知道大家即係而家嗰個 resolution 睇得清唔清楚啦。因為如果係直播嘅話呢，個 quality 一定差啲嘅。大家再睇翻 4K 嘅 version 嘅話呢，一定睇得好清楚。呢個答案其實係唔需要我去多解釋，大家有眼都會睇得到噶啦。咁所以好多工具做嘅嘢好類似。但係大家諗深一層，唔好亂咁去調你嗰張相，因為好多同學可能上堂已經學咗點樣去影噶啦，學咗點樣影。Suppose 影相唔會出現好大嘅問題啦，但係點解出嚟嘅結果係咁嘅？就係大家調相嘅時候根本就完全冇考慮過呢一樣嘢嘅重要性。第二張相呢，望落去都係刻意想將上面嗰個位呢光啲嘅嚇，因為上面打多咗一盞燈。OK， 咁但係而家望落去張相呢，光又唔係，暗又唔係嗰個感覺。咁啊，所以呢，每一次呢都會想再點樣去令到個力度啊又再增加多少少，但係又唔會令到張相好似過曝咁喎。因為而家張相個曝光其實我認為係啱我心水㗎啦。咁但係點樣可以令到整張相望落去係平均啲呢？因為而家中下嘅呢個半截嗰度呢，感覺黑黑地咁樣嘛。咁我個情況同頭先一樣，我嘗試下將個高光反而係減少少。但係如果純粹咁樣減嘅話，冇力㗎啦嘛，嗰張相係嘛？你冇理由話咁啊將個 shadow 推返上嚟喎。哇！呢張相真係好醜樣啊！如果你咁樣推嘅話，如果推 black 呢，仲大鑊。我覺得兩個都冇乜好結果啦。你咁樣推法嘅話，咁但係如果推 brightness 呢，咦有力嘅，exposure 仲有條件減多些少。OK， 咁你會發現呢張相就唔會好似頭先咁樣呢，中下半截突然間個感覺呢係黑咗。我係又空一張俾大家做一個比較，呢一張呢就還原啦。OK， 好容易睇啦，係嘛？左邊呢一張呢就係正常嘅，咩都冇調整。右邊嗰張呢就係將呢個 exposure 減啦，而將嗰個 brightness 增加嘅。大家又放大睇一睇，睇唔睇到呢？主角嘅皮膚呢係 smooth 咗、滑咗，冇做過任何柔化佢皮膚嘅動作，完全冇。只不過減 exposure 咧，就係將最銳利嘅嘢咧減低咗，但係 brightness 咧就會將你 mid-tone 咧平均地好柔順咁樣，即係好柔咁樣，好 smooth 好 soft 咁樣咧，一齊推返上嚟俾你。嗱，呢一個係一個好強嘅一個 function 嚟嘅，而呢個 function 咧，抱歉喺 Lightroom 入邊係冇呢一樣嘢嘅。最高光嘅嗰一陣。最次嘅最銳利界手嘅呢一堆嘢呢，望落去柔和咗好多。眼耳口鼻望落去呢，唔會左邊嗰張呢望落去係好 high contrast 嘅。咁當然啦，你好中意嗰一種感覺，你梗係可以保留啦。但係我而家左邊右邊嗰張呢，係可以輕易地將佢哋拉成一個比較平均嘅位置，而唔需要刻意去喐佢個大 limit range。OK， 就係純粹去減 exposure 加 brightness。咁好似頭先咁講啦，如果真係減 exposure 增加呢個 shadow， 咁點呢？
睇下先。OK， 左邊呢一個就係加 brightness 嗰個啦，右邊呢一個呢就係減 exposure， 但係就加 shadow。OK， 因為其實所謂嘅 shadow 呢，其實都係屬於 mid-tone 嘅位置嘅。其實 shadow 都係 mid-tone 嘅，唔係真係 shadow， 真係話去到20-30% 咁黑嘅嗰啲位置嘅。OK， 咁所以 shadow 唔好亂咁喐，尤其是我哋影人像，你影一啲風景啊，或者影其他嘅一啲生態啊嗰啲嘢嘅，我都冇乜所謂嘅。因為嗰個人睇人嗰個標準呢，即係個要求啊，坦白講係高好多嘅。我哋試下又係放大翻成個人去睇一睇。我諗有唔少人呢，嗰啲相啊，係真係執到係右邊咁樣嘅。就算我見到一啲職業攝影師呢，佢可能都係咁樣執嘅啫。因為可能佢哋會花更多畢生嘅精力，就係淨係純粹學點樣影相。認為執相呢都係一啲好簡單，嚟嚟去去都係一啲光暗咁樣推。但係其實再深一層去諗咧，其實呢個世界上係有好多嘅 professional 嘅 retoucher 嘅嚇，佢哋成日都撩一啲攝影師啊，我有呢個服務提供，我幫你執相。坦白講呢，呢個角色係重要嘅，但係我自己當然我從來都冇去聘請過 retoucher 啦嚇，因為我自己認識呢一樣嘢啊嘛。咁所以好多攝影師其實係冇花幾多心機時間係學執相，就唔係純粹 Photoshop。我認為係整體到底嗰個一個點講呢？數碼世界、顏色世界嘅一個 theory 咧。OK， 咁大家可以睇下右邊嗰張，真係粗糙好多好多好多。OK， 如果你覺得純粹係一個 sharpening 嘅問題呢， sharpening 通常我哋就會完成埋呢一 part， 我哋可以翻去 Photoshop 繼續 edit skin 啊，任何嘅嘢執晒，最後先增加翻一啲嘅 contrast 出嚟都係得嘅。因為 suppose 係最後先去加嘅呢一樣嘢。我自己嘅相呢，就從來其實都唔加嘅，除非 outflow 咗我先會嘅啫。如果唔係呢，任何我嘅相呢係冇加 sharpening 呢個動作。咁但係點都好啦，個人嘅喜好嚟啫。但係而家最大嘅問題呢，就係我哋明明將一張好地地嘅相破壞咗佢喎，咁所以係唔係唔關影相事先 ？OK， 好啦，嗱呢一個我哋簡單睇咗啦，我哋再睇埋最後一張相咧。呢一張相呢，我就2020年1月啊，1月尾2月頭喺撒哈拉沙漠影嘅。咁呢一張相影嘅時候係挨日落嘅時間嚟嘅，黑唔晒嘅。OK， 咁所以呢係一個額光啦，你亦都見到日落嘅太陽照緊呢一個位啦。咁我亦都打咗閃光燈啦。OK， 咁因為當時有風啦，所以嗰個風呢會吹到個頭紗咁嘅形態。OK， 就係咁簡單嘅啫。現場係好凍嘅，咁所以呢影呢張相呢都不能夠花太多嘅時間。OK， 咁但係影咗出嚟之後，光暗係需要控制㗎，因為呢我強行喺一個逆太陽嘅位置呢去加一支閃光燈呢，係特登上 highlights， 因為呢沙漠呢邊係黑嘅，我就喺佢黑嘅位，一個叫做陰陽對調嘅一個位置呢，喺佢黑嘅位，我刻意加個閃光燈去 highlights 勾翻呢個主角出嚟。OK， 咁但係而家呢張相影咗出嚟之後，我哋望落去呢係有啲喺個 mid tone 嘅位置呢，依然係唔上唔落。因為呢一個根本唔到攝影師去控制嘅，我再增加我支閃光燈嘅力度都好啦，呢個影響唔係好大嘅，因為太陽距離我哋好遠，佢照到成個沙漠其實都係光嘅。OK， 咁即係話如果 exposure 繼續減落去嘅話呢，啱嘅，整個沙漠都會暗咗，亦都係個主角呢，亦都係會暗埋。OK， 咁但係因為我係打光咗個主角噶嘛。但係我可以咧試下將呢個 brightness 咧增加 ，OK， 繼續將呢個 exposure 減，將 brightness 增加。嗱呢一個咧就去繼續做翻個人物同埋個背景 balance，OK，
空多個俾大家參考。呢一個係原圖啊。OK， 呢一個係對比。OK， 個對比好似唔算係好大，冇錯。因為呢，我原意唔係想咁嘅。我再空多一個出嚟。第三個可能性啊，第三個可能性就係我直接就咁將個 brightness 減低，唔好減到最盡啦嚇。試下咁樣，你睇下同個 original 嘅差異。純粹我將個 brightness 減少啫。首先頭先已經講得好清楚啦，我個原相呢，人物係影光咗少少嘅，係影光咗嘅。咁所以呢，我唔需要再刻意將嗰個 exposure 增加，我就將個 brightness 減，就變咗呢，人物而家呢就啱啱好啦。但係呢，整個 background 就平均地暗咗落去。OK， 個感覺就會更加似夜晚。所以呢，我哋其實呢，執一張相嘅時候呢，係唔係話要做到天花龍鳳，要執到翻天覆地咁樣先叫執相呢？咁我唔需要咁辛苦去影相啦，係咪先？即係求其影就得啦。我覺得影相係要連接你執相嘅思維嘅。有啲咩做咗啫？淨係將個 brightness 減少，已經接近係我想要嘅嘢啦。再唔夠嘅話，反而加少少 exposure， 繼續減 brightness， 咁呢個對比咪增加咯？記唔記得？我係唔需要喐 contrast 呢一樣嘢嘅。OK， 咁我更加亦都冇嘢可以喐噶啦。呢個 shadow highlights 一喐幾醜樣，唔係嗰回事嚟噶啦。OK， 咁所以呢，呢啲係俾我哋再進一步微調嘅。如果你覺得shadow 呢度輕微再減多少少就會好啲啦，冇所謂嘅。OK， 只不過係先後次序啫。重申一次 HDR 呢個工具呢，我係會用嘅。而我今日所講嘅呢，就係我一定先考慮到 exposure 同埋 brightness 佢哋兩者嘅平衡，配合我影相。OK， 配合咗呢一樣嘢之後，我再考慮呢個 high dynamic range 到底有冇需要繼續用。而家大家呢，就清楚乜嘢係 brightness， 乜嘢係 exposure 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冇呢個 brightness 嘅工具，怎麼辦呢？頭先我已經講過啦，其實 brightness 咧就係控制緊你 mid-tone。如果你真係了解咗呢一樣嘢呢，其實某程度上都容易解決嘅。通常我自己呢就會建議同學唔使灰心嘅，冇呢一樣嘢。我哋呢用一個好簡單嘅工具就係 curve 啦，我哋試下先還原我呢一張相先啦。都係唔好，我空一張出嚟啊，再。OK， 呢一張就還原啦。咁呢一張呢，我就喺個 mid tone 度減，因為呢所謂 mid tone 其實呢就係呢一個部分呢個位置。咁我點解唔喐 Luma 呢？記得啦 ，Luma 呢就淨係喐光暗嘅啫。咁佢係會保留顏色嘅。咁好難解釋到底呢一樣嘢到底咩情況之下用，咩情況之下唔用。簡單講，如果 RGB 喐嘅話呢，光暗係會影響顏色，亦都影響 contrast。OK， 咁但係如果 Luma 嘅話呢，就淨係影響光暗明度。OK， 咁所以理論上啊，如果大家想做得比較舒服、自然、natural 嘅感覺，係一定係喐 RGB 嘅 curve 嘅。OK， 咁我而家就將 mid tone 減落嚟。我哋簡單睇一睇佢同呢一個頭先嗰張呢一張啊，呢一張我係減咗呢個 brightness 噶嘛，係咪？下邊嗰張係一個 curve 嚟嘅 ，OK， 攞出嚟啦。OK， 上邊嗰張 ，OK， 上邊嗰張呢係減 brightness 加咗少少呢一個exposure， 下邊嗰張呢就係減呢個 curve mid tone。OK， 理論上呢可以講有啲似，但係可以肯定講俾大家聽，其實咁樣調呢係唔會係一樣嘅。點解呢？因為呢你喐一個 mid tone 嘅呢度一點嘅話呢，其實某程度上高光嘅呢個位置我放大多少少呢一個圖俾大家睇啊。理論上，如果你去喐中間呢一點冇問題嘅，咁但係你忽略咗啦，你可能唔了解
brightness 嘅特性啦。佢係會有啲保護咗個 highlights， 亦都保護到個 shadow。咁所以咧，如果喐嘅話咧，你應該某程度上喺嗰個 highlights 同個 shadow 咧唔會大喐，淨係喐個 mid-tone就好啦。咁但係如果咁樣嘅話咧，容唔容易調得好睇咧？坦白講係容易出事嘅，因為 curve 如果你唔識得點一啲合適嘅範圍嘅位置嘅話咧，你係好容易炒咗張相㗎，因為你要睇住呢一堆嘅山脈嘅位置分佈而去決定呢一點係應該要擺邊。OK， 即係話我而家咁樣啊，我輕微喐上喐落，喐上喐落，睇唔睇到已經爭好遠啦。咁所以如果我係望住上高張相去參考嘅話呢，大概我會做到類似嘅嘢。咁但係係咪更加 advanced 啊？的確我從來都講啦 ，curve 係最簡單嘅嘢，亦都係 suppose 任何最傻瓜嘅軟件乜嘢工具佢都可能冇，但係應該係唔會連 curve 都冇嘅。咁所以 curve 有喺度嘅話呢，好多 color grading 呢一方面嘅一啲灰階嘅 grading其實係一定係可以做到嘅。咁所以最大嘅問題係你點樣去控制啦？咁所以我認為 Capture One 出現咗呢個 brightness 咧，係一個好聰明，亦都係好有效、好有用嘅一個工具嚟嘅。你見佢擺得喺 exposure 下邊呢一欄嘅呢個頭4個呢，你就知道佢嘅重要性有幾緊要。所以有好多人忽略，有乜所謂啊？我用其他嗰啲都係調光暗嘅啫，調光暗嘅啫。如果你個腦繼續堅持都淨係識得話就咁調光暗嘅話呢， OK 嘅，你可以繼續玩多3、5、7年，其實你個概念你係冇變過嘅。即係話你嗰個認知係冇增值過嘅，因為你咁多年執嘅相其實都係咁，你繼續可能喺你影相發掘下啲點樣影嘅 pose 角度咩鏡頭距離甚至打燈可以再做好啲啦。咁但係嗰啲做好咗絕對係好事啦。咁但係如果你喺後製喺呢一方面都唔好講要去到 Photoshop 淨係呢方面你冇增值嘅話呢，其實我覺得係有少少嘥咗咯。嘥咗，因為你影相前面嘅 concept， 你前面做得幾好都好，你喺呢一 part 淨係呢一 part 啫，因為呢一 part 係 finalize， 係直情係將你呢成張相最後做一個輸出前嘅一個設定，喺呢一 part 嚟出事，咁係咪可惜先 ？OK， 咁我希望呢今次嘅分享呢都帶俾大家多少少嘅啟發，希望以後大家執相呢都留意下。到底 brightness 有幾重要啦？下次再分享啊！大家好，我係 Muse， 歡迎嚟到 Muse 嘅專業人像修圖課程。喺呢一個課程裏邊呢，我將會同大家分享我過去咁多年裏邊嘅一啲修圖嘅經驗，同埋一啲技巧。電腦修圖呢，絕對係一門手工嘅藝術嚟嘅。往往呢，攝影師都會忽略咗呢一樣嘢，只係去諗一啲可能關於一啲 preset 上邊啦，又或者一啲比較自動，又或者 AI 電腦嘅人工智能去幫你去判斷。好多朋友咧都會忽略呢一樣嘢，而大家從來都冇去認真諗過一張相入邊，其實我哋應該要執邊一個部分。技巧絕對係非常重要，但係咧往往最緊要嘅就係我哋要建立我哋嘅獨立一種思維，就係去判斷每一張相應該要喺乜嘢程度之下，去用乜嘢嘅方法去達成我哋心目中嘅一個畫面出嚟。人像攝影牽涉嘅範圍其實係非常廣泛，對於修圖嚟講，其實係更加廣泛。我哋需要修正嘅嘢，其實係包括成張相嘅任何一個部分，由人面、五官、化妝、造型，以至到背景，
任何嘅一樣嘢。所以我哋喺後期製作最重要嘅係要令到我哋前期嘅嘢唔好白費。我哋必須要將我哋前期嘅構思想法帶佢去到一個更高層次嘅地方。希望喺呢個課程裏邊咧，大家可以啟發得到嘅，絕對唔係單單指一啲工具本身嘅一啲操作，又或者用法，而係真真正正得到一個攝影師需要知道嘅一種修圖概念同埋睇法。希望大家都會喜歡我呢一個專業人像修圖課程啦。我哋喺實體課再見。